開始係納入翻嗰個綜援金度，然後仲全面咁樣去即係檢討翻嗰個綜援金。咁我哋覺得呢個福利開支，頭先有朋友講到就好擔心，成為於香港長遠嘅負擔，或者會覺得佢會爆炸㗎。咁我諗希望呢種觀點咧可以即係可以有少少改變就係咩？其實喺好多國家而家咧都會將一啲嘅社會開支咧唔係一個財政負擔，因為其實呢啲嘅社會開支長遠嚟講係對成個社會係有整體有益處。咁特別係如果可以令到社會上邊唔同嘅階層嘅人咧有一個平等啲發展嘅機會咧，咁相信呢個長遠對成個社會發展係有益處。我唔覺得我想面即係剛才嗰位朋友嚇，即係講到即係自己冇攞綜援係好努力工作，跟住即係好似覺得綜援嘅家庭嘅收入會比佢高。嗰種憤怒我好理解，但係咧我哋唔好忘記一樣嘢，其實而家如果將我哋即係在職貧窮嘅勞工同埋綜援人士互相對立係好危險。今時今日香港社會呢種貧富懸殊嘅現象，究竟邊個係造成我哋在職貧窮嘅工人，我哋出去揾工係唔可以養家咧？究竟政府同埋老闆嘅責任喺邊度咧？即係我諗我哋要搞得清楚，即係話而家我哋綜援同埋嗰啲貧窮勞工，其實係同一條船，都係喺一個貧窮線裏邊嘅。我哋全香港而家。